大家好，歡迎光臨政治茶記。咁近年其中一個政治哲學界最為人討論得多嘅一個議題就係所謂民主危機或者民主退潮呢個問題啦。咁之前我喺政治茶記呢一個 channel 裏面咧都講過一兩集關於呢一個相關議題嘅話題嘅。咁但係其中一個即係所謂民主退潮嘅一個原因啦，當然好多不同好複雜嘅因素啦，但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所謂即係好多選民咧係越嚟越覺得所謂呢個民主或者民選嘅政府好似越嚟越失效啦，好似冇辦法去反映到普羅大眾嘅民意，亦都冇辦法照顧到不同界別選民嘅利益，咁所以咧佢哋就對呢一個民主制度咧越嚟越不滿咁樣啦。咁但係我哋又可以試諗下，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呢？譬如近年大行其道嘅 AI 啦，我哋會唔會可以諗到就係話，如果人工智能唔係淨係用嚟，譬如同 ChatGPT 傾偈，或者係叫佢 gen 埋啲無聊嘅 meme 圖，或者係叫佢幫手寫曲咁樣，而係如果 AI 可以用嚟分析每一個人嘅行為舉止，然後從而知道每一個選民佢哋嘅利益、佢哋嘅立場、佢哋嘅意見，然後用佢嚟 generate 一個更加符合所有人民嘅心聲嘅一個政治決定，甚至可能可以慳埋呢個議會開會嘥時間嘅時間成本。咁會唔會係所謂民主退潮或者民主危機嘅最佳嘅解決方法呢？咁其實上兩集我都開過一集去講呢個所謂 Habermas machine 啦，咁有興趣都可以講下，就係一個 Google 嘗試用 AI 去嘗試做雙議式民主，即係 deliberative democracy 嘅一個小實驗啦。咁今日咧，我哋就繼續去探討呢個議題。我哋今日咧就請嚟呢一個而家旅居喺加拿大嘅一位社會學者周崇銘博士。咁佢近年咧都非常之關注，或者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研究方向咧，都係呢一個 AI 同民主嘅關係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唔係想介紹佢嘅一啲學術著作啦，而係佢今年最近咧就出版咗一本叫做《Demotopia》嘅所謂政治學嘅小說。咁呢本書嘅內容都非常之有趣啦，佢就係講述有一大班嚟自不同國籍嘅移民留學生咧，就聚首喺大學嘅課堂，一齊去反思就係民主理論啦，同埋 AI 嘅關係嘅。咁從而呢本書探討除咗係 AI 民主嘅話題之外咧，亦都探討咗就係所謂離散群體嘅參政啊，或者係身份認同呢啲等等不同種類嘅議題啦。咁所以今日咧都非常開心，請到周崇銘博士咧就一齊，首先係介紹下呢一本嘅書啦，同埋圍繞住呢本書咧就去探討下 AI 民主啊，或者係離散群體呢啲咁樣嘅議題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一齊聽下我同周崇銘博士嘅訪問啦。好多謝崇銘你接受我嘅訪問啦。咁就係首先就係因為你出咗呢本書，就係去介紹呢一個民主啦，同埋所謂嘅即係同 AI 即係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嘅關係啦。咁我就想知道，首先就係點解你會對呢個小說有呢個咁樣嘅構思啦，同埋就係亦都有趣就係因為你以一個社會學者出身啦。咁就係點解你會選擇用一個即係叫做唔係用一個傳統學術嘅專注嘅方式，而係選擇用一個小說、一個科幻小說嘅形式去探討呢啲咁重要嘅議題咧？咁樣樣。好，好多謝你即係邀請我訪問啦。即係畢竟呢啲都係一啲好新同埋唔係真係咁多人關心嘅話題嚇。咁 AI 我估係大概10年前我比較開始關心呢樣嘢，咁亦都一路有研究先嘅嚇。咁兩樣背景啦，一個就可能好多人都聽過一本書叫《人類大未來》，或者叫《未來簡史》嚇，Homo Deus。咁嗰本書啱啱好係十週年嘅今年嚇，咁就即係引起我對呢個 AI 嘅興趣啦。咁另外就係其實大概8、9年前咧，香港係同高科技咧
係開始有好緊密嘅，即係其實好多我哋啲面對嘅時事啊，一啲嘅誒特區政府一啲嘅挑戰啊，其實同科技有關嘅嚇。咁呢個我唔詳細解釋啦，但係基本上就係同呢個中美貿易戰啦嚇。如果大家記得就華為啦、孟晚舟事件啦嚇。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同高科技。咁我嗰時開始就枕住研究AI 啦，尤其係嚇。咁就我前後出咗3本中文書嘅。正如你講咧，就我之前嗰啲中文書咧，就係比較係從經濟嘅角度啦、就業啦、嚇教育啦，而家大家睇得好清楚啦，即係其實個教育制度，當你每個學生都可以每日用 ChatGPT 做功課，咁你即係教育嘅嗰個目的或者個意義係點咧？咁呢啲我都係以前比較有詳細討論過嘅一啲話題嚟嘅嚇。但係去到2022年咧。咁就真係 ChatGPT 出現嘅時候，咁啊對我嚟講就大鑊啦。因為我研究咗咁耐，我都唔知原來佢可以突然間即係爆發式咁樣去，即係尤其呢個大語言模型啦嚇，嗰個發展係你冇人會估到咁樣啦。咁當時即係講緊4年前咧，未夠4年啦，即係其實嚇，我係極度悲觀嘅嚇。嗰時我出嗰本書叫《敵托邦 Dystopia》嚇。正正就係我而家呢本書嘅相反，即係話我覺得個世界都冇乜希望嘅嚇，同人類大未來嗰個其實係即係 Harari 啦嚇嘅，即係基本上我都係跟隨佢嗰個嘅思路啦嚇，亦都係好灰暗嘅嚇。咁於是我就覺得唔係好掂啦，即係亦都係嗰段時間即係準備移民啦，嚟到加拿大啦嚇。咁我就覺得一定要揾一啲出路嚇，無論係對呢個世界，或者係對我個人情緒，我都覺得係必須要去梳理嘅。咁於是我就揾到算式民主呢一個咁樣嘅課題，似乎真係4年後，我而家睇翻咧，係最有潛力或者係最有機會俾到我哋希望嘅，即係一片黑暗嘅一個，即係我哋而家面對呢個世界裏邊嚇，大概係咁咯。好啊，咁我即係可能之後會再集中討論呢個算式民主好，呢一個議題啦。咁但係我亦好，都想就係再追問你一樣嘢，就係喺你呢本小説啦。咁我都即係喺準備呢個訪問之前都有快速咁樣睇過少少咁樣啦。咁就嗯嗯，係我見到呢本小説個設定咧有兩條，即係可以叫兩條主線啦，就係佢係互係係相交疊咁樣嘅。咁第一就係你係設定喺一個可能近未來嘅一個叫做 free ports 嘅地方啦，咁就有好多不同地方嘅移民去到嗰度，去嗯喺大學裏面啦，咁啊讀書啦，同埋尤其是佢哋係讀政治哲學啦，咁從而就可能嗯接觸到好多關於自由民主呢個制度或者一啲相關理論嘅一啲討論啦咁樣。咁第二就係你有去探討一個就係又係一個叫喺佢書入邊叫 J 國啦，入邊嘅一個叫做可以叫做係一個算式民主科幻，嘅實驗，係啦，一個係一個算式民科幻啲嘅一主嘅個係世界。係啦，一個算式民主嘅實驗啦，佢叫做 Utopia AI 咁樣樣啦。咁就以一個小漁港嘅地方咁樣就去試驗一下用 AI 去 run 一個民主制度會點樣樣咧咁樣。咁我就嗯，想知道點解你會有一個咁樣嘅設定啦？就係第一係點解會咁樣做啦？第二就係點解要會用兩條主線咁即係去互相交疊咧？你會想呈現一個咩效果，或者係有啲咩反思俾讀者咧？咁樣。係。其實你諗下，我頭先講咧，過去10年咧，我一方面係研究緊 AI 係一個全人類面對嘅一個大嘅挑戰，或者即係頭號嘅大挑戰。咁但係其實我都一路有講緊，就係我哋一路都面對緊香港嗰個成個政治危機或者制度崩壞嘅一個過程嚟噶嘛。嚇，咁所以我先會即係被逼或者唔係被逼移民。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我親身嘅一個經歷嚟噶嘛。咁其實正正就係呢兩條線嘅嗰個來源咯。咁當然其實算式民主一樣嘢，當然其實去到今日呢一刻都係好新嘅嚇，唔係真係有太多嘅文獻或者著作去嚴肅去討論嘅嚇。咁所以講緊 AI 或者 AI 同民主嘅關係呢條線咧，即係講緊頭先講緊 Utopia AI 咧，其實係真係來自一啲科幻嘅作品嘅嚇。
咁我仲好記得最早咧，其實就係8年前呢個好有趣咯。反而係喺香港啊，即係冇人會諗到，我第一次接觸呢個即係叫做算式民主啦，我哋叫agro democracy 係來自香港嘅一個導演叫黃浩然，可能大家都聽過或者一定睇過，譬如佢嘅《緣路山旮旯》啊等等嘅呢啲電影。但係其實佢有一套咧，就都比較冷門同埋票房都好失敗嘅，叫《逆向誘拐》嘅一套電影咁就係8年前。咁裏邊咧就少少提到過一個咁樣嘅算式民主嘅實驗嘅，就係話其實用大數據咧，當時都唔係叫 AI，叫大數據就可以去了解民意嘅一啲好細緻或者好細微嘅變化然之後通過呢個算式我仲記得裏邊佢嗰個算式嗰個 app 咧就叫 Ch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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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咯就去通過分析呢啲咁樣嘅民意咧，就可以去得出一個最優化嘅一個行動嘅方案，即係大概一個咁樣嘅。咁於是香港人咧就可以集體咁樣去通過動員咧，去重新掌握香港嘅未來啦。即係其實嗰個古仔係咁樣嘅咁大家有興趣，即係我非常之鼓勵大家睇翻嗰套戲啦。我相信好多人都唔知有呢套戲嘅，因為即係緣路山旮旯，大家就知啦，係咪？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科幻嘅古仔啦。咁好搞笑嘅，其實黃浩然導演，我後尾識咗佢之後咧，佢仲話俾我聽，其實香港係有啲真有其人，佢哋係真係通過佢哋嘅 IT 嘅技術咧，係希望可以即係做到某啲政治上邊嘅一啲嘅效果嘅。咁呢啲就係即係後話啦。咁頭先我講到去到2022年，即係當 ChatGPT 面世嘅時候咧，咁我當時好悲觀噶嘛。咁咁啱咧，又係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好多冥冥中注定嘅就係同一年嘅早幾個月咧，日本 NHK 咧就出咗一套電視劇，得5集嘅啫就叫《17歲的帝國》咁裏邊正正就係講緊 Utopia AI 呢個實驗嘅，即係話我個古仔就唔係我創嘅，而係我係根據呢個電視劇去其實寫一個續篇咯，即係佢其實得5集咧，有少少冇頭冇尾嘅，即係講到嗰個實驗究竟成功定失敗咧，其實係唔清唔楚嘅，即其實係爛尾可以話個電視劇。咁於是我咪幫佢續完個古仔，咁而且即加鹽加醋都好緊要啦，將佢拉長好多咁樣啦咁就變成我古仔嘅而家呢一個部分咁當然呢個 Utopia AI 咧，亦都係我原本想寫呢個，其實我叫佢做政治科幻小説啦political science fiction。一方面佢當然係一個科幻小説但係同時我亦都會好強調佢係 political science 即唔係憑空想像抽空一個好似星球大戰啊咁樣嘅一個世界，而係建基於我哋真係大概過去100年嘅政治科學或者政治理論嗰個發展點樣去睇民主啦，點樣去睇自由啦，點樣去睇去到呢一刻嘅，譬如可能你都好有興趣嘅民粹主義啦，或者甚至係一啲可能有法西斯嘅傾向啦，或者係即係民主嘅崩壞等等咧咁我係想用一個，當然我頭先你都講到就係我係社會學，亦都我其實都讀過 government and public admin 嘅咁嘅一個背景嚟到去俾一個好比較實在或者係有時代背景嘅一個古仔啦咁所以我咪用咗 Vport 啦，你頭先講緊，當然係溫哥華啦，就係我而家住緊嘅呢個地方啦亦都係令到個科幻小説比較有一個實在啲或者有血有肉啲嘅古仔或者人物咯。而我最熟悉嘅當然就係香港嘅呢個離散群體啦，再加埋其實裏邊有台灣人啦。同埋日本人就係講緊嗰個電視劇裏邊嘅人物啦咁呢啲都係我比較覺得可以掌握，即係用嚟變成小説嘅故事同埋人物嘅一啲素材啦。咁啊變咗佢唔會係一個好空洞啊，或者一個好離地啊，或者係好即係同大家好難扣連到嘅一啲角色咯咁我就即係所以用咗兩條線將佢夾埋。而事後睇翻咧，我覺得係都幾成功嘅，因為咁樣會令到嗰個古仔係會真係會同大家可以產生到共鳴多啲嘅咁我都好同意，就係因為
你其中一個，我覺得用兩條主線嘅呢一個設定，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帶入，即係透過呢班學生去學習政治哲學，或者上堂嘅時候同其他同學係係嘅好似 tutorial 討論咁樣啦，就帶出好多不同嘅政治哲學或者關於民主理論嘅討論啦。咁我就都有粗略數過下咁樣啦。咁可能你有提及過，即係書入邊有提及過，可能有 Rawls 啊、Karl Popper 啊。可能有 Hannah Arendt And 啊，Aaron 啊，Aaron 就係係啊，我最即你當佢係我偶像咁樣，我就主要用佢嘅一啲理論啦。呢度我要特別可能即插一句嘅，係就係其實我係從社會學背景啦，我寫親嘅一啲都係社會科學嘅一啲書啦。以前喺香港主要用中文寫啦，我係從來冇諗過我會寫小説或者任何即 fictional 嘅一啲嘅作品嘅。咁呢度一定要提咧，即係點解咁多小説裏邊咁多上堂啊，咁多辯論啊，咁多啲學生一齊喺度討論啲書本咧？其實係來自一本小説，叫做《學習年代》，係2010年香港嘅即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小説家啦，叫董啟章嘅一本講緊，亦都係政治同行動嘅一本小説，而佢個設定就係即係科大同埋西貢區咁樣嘅一個，即係一個又係好學術嘅地方，跟住就係一個好日常生活嘅一個咁樣嘅場景嚇。我係完全係用咗學習年代呢個咁樣嘅套路，但係就擺咗落去一個科幻嘅小説裏邊咯。可以話即係如果我冇睇過呢本小説，我係一定唔會一定唔會自己膽死去寫本小説咁樣嚇。咁有係，因為興趣可以睇翻嗰本小説，亦好好都係同政治哲學好有關係嘅。係啦。咁我都覺得係喺書入邊，我似乎覺得即係 Hannah Arendt 係嗰個角色應該比較重要，因為可能之後即係貫連全本書後面去係冇錯到前後，exactly 都有討論佢啦。咁但係亦都即係我頭先都講到就係、亦都帶入咗好多不同嘅政治哲學家或者其他嘅學者啦，即係可能甚至乎有即係比較所謂親納粹嘅，可能 Carl Schmitt 啊，或者可能一係啲法國哲學家即係 Deleuze 啊、Guattari 啊。諸如此類啦，即係你帶入咗係好多不同嘅學者或者嘅理論喺入邊啦，甚至亦都有一個好得意嘅設定，就係你係設定嗰啲學生咧喺一個比賽入邊可以用 AI 嘅系統咧，就可以同一啲虛擬嘅，即係可能可以稱之為東方先賢嘅係對話啦，可以同佢哋一齊係傾下民主啊，而家現今嘅政治制度啊咁樣樣啦，即係可能即係你書入邊冇明講嗰啲人係邊個啦，但係可能我睇咧，可能有譬如有孟子啊、墨子啊諸如此類啦。咁我就係等你想哋可以估知道你下啊嘛，因為係啦係啦，即係我就係想知道你帶入咁多不同嘅人、咁多不同嘅理論喺呢本書入邊，其實你想做到個效果，或者俾讀者你係會想佢哋覺得啊，係咪民主從呢啲人身上可以學到啲乜嘢嘢咧？即係你覺得個民主而家去到咁樣，即係可能頭先都有講過，就係可能有譬如民粹主義啊，或者可能係而家有一啲反自由或者係。即係比較即係有不同反自由民主嘅傾向啊、排外啊，或者好多不同嘅問題啦，或嗯者對個政府嘅不信任啊，咁樣樣啦。咁你覺得從呢啲不同嘅政治哲學家嘅討論裏面，咁就係你覺係得帶呢啲人入嚟係有啲咩作用咧，或者可以從佢哋身上學到啲咩咧？好，正如你頭先講咧，其實你可以分三大類嘅嚇。嗰啲古聖先賢嗰啲孟子墨子嗰啲咧，就有少少搞笑成分多啲咯，或者係因為我係用緊一個VR 嘅一個其實係一個 game 嚟噶嘛嚇。咁啊，嚇，大家可以翻去2500年前咁樣啦嚇。咁嗰個當然都可以係一個即係古典同現代理論嘅對照嚟嘅。咁我就玩嘅成分多啲啦嚇。咁睇下有冇時間傾啦。咁當然個重點就其實係 Smith 啦、Popper 同埋Aaron 啦，即係呢三個一定係最重要嘅。我係重點去探討啦嚇。咁我唔想劇透得太多啦。其實佢哋三個亦都係對應緊我啲故事裏邊嗰啲學生嘅唔同嘅政治傾向嘅。咁大家可以去睇下可唔可以對佢合作到。其實好彩就唔係好對到嘅。個原因就係如果對得太準咧，咁就唔好睇嘅。即係邊個就係
Aaron 咁個古仔就唔好睇啊，我覺得嚇。其實我寫下就唔記得咗原本呢個初衷嘅，咁啊好啦，咁於是就大家就可以即估下或者究竟係咪對到咧咁樣，咁呢個都係我覺得好有趣嘅嚇。咁點解係呢三個人咧？其實就係、首先我想講法西斯主義啦嚇。Carl Smith 就係某程度上係呢、個納粹嘅崛起之前嘅一個好重要嘅，你可以話納粹嘅一個啟蒙嘅一個思想家啦。啊，當然佢後期係咪咁重要呢個我唔好肯定啦，但係佢係最早去即係批判所謂當時嘅嗰個議會民主或者自由民主啊，以至到係覺得民主係有好多缺陷嘅，佢係冇辦法去解決好多嘅當時德國呢個威瑪共和要面對嘅一啲問題嘅啊，而所以係某程度上係投向咗一個後來嘅一個威權以至到極權嘅一個咁樣嘅思想嘅啊。咁呢個當然首先就係啱啱好100年前發生嘅事啦。威瑪共和正正就係講緊即係sorry 1920年代嘅一個咁樣嘅，其實好多人亦都會重新去即係審視翻或者去反思翻，究竟我哋而家係咪面對緊另外一個威瑪共和咁嘅困境咯？咁呢個可以話係我過去10年喺理工大學教書嘅必教嘅一個課題嚟嘅。即係我教一啲譬如同公民社會啊，同一啲所謂 mass society 啊咁樣嘅科嘅時候，我一定會講威瑪嗰10幾年嘅歷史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定要講啦。跟住 Karl Popper 同 Aaron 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喺納粹冒起之後逃離德國或者逃離奧地利去到西方世界，跟住去反思翻成個所謂現代文明或者即係現代嘅呢個自由民主係咪出咗啲咩問題咧？點解會最終會出現咗即係納粹或者法西斯咧？而佢哋又會點樣去回應咧？咁當然 Popper 就係我會話係一個自由主義嘅一個代表人物啦。可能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代表人物啦。咁而 Aaron 咧，起碼去到今時今日咧，即係點解佢會重新復甦或者興起，即係多人中意講佢咧？其實正正亦都係佢對自由主義係提出咗好多批判，或者覺得即係其實一個自由民主嘅制度咧有好多不足就唔係Karl Popper 或者係 Isaiah Berlin 佢哋講嗰套自由主義咧就可以解決到嘅。而 Aaron 基本上就係可以俾到一啲另類嘅一啲諗法或者點樣去補充或者去完善我哋嘅民主制度。咁 Aaron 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啦。咁 Habermas 其實都係一個類似嘅咁只不過我就唔知點解我就真係會中意 Aaron 好多，就唔係好中意 Habermas 嘅，不嬲都係咁樣。即係由細到大我都唔好覺得 Habermas 啲嘢，或者覺得佢啲嘢咁，你不如睇 Aaron 啦，點解要睇 Habermas 咧？咁樣咯。咁所以就咁就有一個大概咁樣嘅框架啦。咁另外仲有你頭先提到 Deleuze 同 Guattari 嗰啲咧，就其實係主要想講一個叫body politics。佢都係政治，但係佢講緊嗰種政治咧，就係講緊可能係新左翼或者係一啲新社會運動，講緊譬如性別種族係咪即係而家好興講緊嘅好多嘅呢啲同 DEI 有關嘅社會運動就同 Deleuze 佢哋個關係就比較密切啦。咁呢個就又係另外一條線咯。就同自由主義嗰個關係就未必好密切嘅咁但係後來我又覺得呢個同 AI 主要就係想討論 AI 冇身體，我哋有身體嗰個分別。咁呢個有時間就可以再傾咁樣。咁而家都好好咁樣就帶咗入去呢個 AI 呢一個主題啦。我都覺得呢本書，正如你頭先所講，最重要嘅一個探討嘅主題就係呢個 AI 或者你所講嘅算式民主呢一個主題啦。咁我之前有一集 podcast 咧都有講過所謂呢個 Habermas Machine 嘅呢個實驗設計啦，就個內容就係 Google 咧就嘗試用一個大語言模型咧去嘗試去進行一個實驗，就係希望去收集不同嘅參加者嘅意見，然後再去幫助佢哋去做一個 deliberation，然後
generate 一個大家都好似可以接受嘅一個立場咁樣啦係嘅一個實驗啦。咁而喺書入邊，即係你呢本小説裏面咧，嗰個 AI 嘅實驗咧就更加再進一步啦。頭先都講到，就係呢個咁樣嘅 AI 嘅系統咧，你本書就叫佢做梭倫啦。咁你係除咗係做到呢一個所謂主持會議或者去調和不同社會人士嘅立場之外咧，你亦都可以做到頭先所講收集大數據啊，甚至乎可能可以 monitor 不同嘅人佢哋日常生活係點啊，或者去佢哋嘅即係可能嘅交流啊，睇下佢哋真係佢哋想要嘅嘢係乜嘢，然後從而咧佢哋可能即係個數據，甚至乎有啲再高級啲嘅思考能力啦，就係可以再思考到乜嘢嘅制度、乜嘢嘅設計或者乜嘢嘅決定咧，可以滿足到所有人嘅需求咁係樣。咁係我就係想知道，即係本書可能去探討呢樣嘢嘅時候，你係咪覺得咁樣嘅制度會係真係呢個 AI 未來或者民主未來就應該要走到咁樣樣咧？或者你會覺得有啲咩問題咧？同埋就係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設定，就係你呢個民主實驗咧。喺個故事裏面都係講話係一個好細嘅地方，係一個小漁港係去做嘅一個實驗嚟嘅啫。咁你都冇講到就係話佢，譬如假設成個國家都採用呢個制度會點啦，甚至乎其他所有國家都用呢個制度會點樣樣咧？咁樣咁就係想知道係咪你係特登留呢個懸念喺度，亦都係暗示就係其實呢個 AI 民主可能都係唔會成功，淨係可能係一個好細嘅地方，一個小漁村咁樣就可能得，但係一個大國，幾百萬幾億人嘅國家咧就唔得噶啦，咁樣樣咧，唔知你會點樣睇咧？誒，你即係好似都睇到佢書好厚嘅，係即係接近尾嗰度嚇。咁好我之快咁樣睇前咧，晒成本嘅，不過即係可能好多中間有啲都飛咗咁樣，即係要睇晒個結局咁樣樣，係我之前邀請咗啲朋友幫我寫書評啦，因為大家都話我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結局咁樣咧。其實我係我都覺得係，完全唔係想咁嘅，其實我係想即係起碼站喺我嘅立場，我係想強烈去推介呢個算式民主嚇，覺得佢係可行嘅嚇。咁不過等陣先講嗰個究竟係小範圍可以做啊，抑或即係一個成個國家都可以做。咁呢個係我覺得係後邊可以再討論嘅嘢咯。啊，我首先想講嘅咧就係嗰個小漁港，即係咁細範圍啦。啊，同埋梭倫啦，梭倫其實係所謂雅典民主之父啦，即係講緊應該係2600年前設計雅典直接民主嗰個人啦，嚇，嗰個哲學家啦，嚇，咁其實都係來自頭先講緊嗰套嘅日本電視劇嘅。啊，咁當然你會見到就係嗰個電視劇其實就好清楚指出咧，其實通過 AI 咧，我哋係重新可以翻到去雅典嗰種啊直接民主啊。其實我原本我都唔係真係咁有興趣，因為我估即係咪真係好多人研究雅典直接民主咧？我諗即係我唔見得真係有好多人會覺得嗰樣嘢係可行噶嘛。即係起碼喺過去呢幾廿年嚇。咁但係其實 AI 係令到呢樣嘢係重新有可能噶嘛。即係譬如雅典係講緊6000人一齊開會，一齊去投票或者一齊去商議，即係 deliberation 啊。咁呢樣嘢如果我純粹面對面6000人坐埋一齊咧，係好難做噶嘛。啊，但係如果用 AI 或者用某一啲嘅科技嘅方法去幫手咧，其實係令到成件事你唔好講6000人、6萬人、60萬人，完全冇問題噶嘛。即係只要你嗰個即係電腦個算力夠，咁已經可以即係去處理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唔同人嘅意見啦，甚至係佢係唔係淨係講緊你表達嘅意見啦，而係你日常生活裏邊，譬如我哋而家用緊手機，佢所衍生嘅好多大數據啦，包括你每日衣食住行方方面面嘅嘢啦，每日行走嘅路線啦，等等，即係其實我哋之前就叫 smart city 啊嘛，智慧城市，咁都係用緊呢啲嘢去所謂幫一啲即係市政府去，其實已經做緊一啲決策噶啦嘛。只不過我哋唔係叫呢樣嘢做民主，我哋會叫佢做算式管治，即係智慧城市就係好典型或者係最普及嘅一種算式管治。即係 AI 已經幫我哋決定緊，譬如啲紅綠燈點樣，紅燈定綠燈啊，即係幾時俾你過馬路啊。其實而家全世界都已經用緊噶嘛。咁只不過佢咧就係一個管治或者決策嘅工具，但係佢係冇民主成分，因為我哋唔知
佢 monitor 緊我哋嘅。甚至其實當然，譬如講緊 AI 呢近年其中一本最出名嘅書就叫 好似 The Rise of Surveillance Capitalism 即係所謂監控式嘅資本主義，其實就係講緊而家我哋即係人都知啦，當然亦都唔係一個秘密啦，就係、我哋每日嘅生活都係俾即係所有嘅電子裝置啊，包括街上面嗰啲攝錄機啊咁樣監控緊㗎嘛。咁佢係咪幫唔到我哋手咧？或者係咪唔可以了解我哋嘅需要去作出回應咧？咁其實唔係嘅喎，可能佢係即係講緊智慧城市或者講緊一啲 AI 嘅程式咧，佢可能比我哋嘅市政府啊、市議員可能好都唔頂嘅喎。咁點解我哋何樂而不為咧？點解唔接受一個咁樣嘅，其實係一個美麗新世界，或者講緊即係近100年前有一本即係科幻小說，當然佢係講緊一個好黑暗嘅未來啦，係咪？就係科技操控嘅未來啦。咁但係其實我哋而家每日已經俾科技操控緊啦嚇，但係佢好即係好 powerful，好 effective，好幫到我哋手。咁其實可能好多人會好快會覺得，喂，其實呢個美麗新世界真係唔差嘅喎。咁於是我就其實想去問一個最核心嘅問題，亦都係我成個即係過去幾年嘅研究啦，以至到呢本小説想去回答嘅一個問題咯。就係當 AI 超級聰明而佢嗰種嘅聰明智慧係即將遠超於人類去到一個所謂 super intelligence，佢會覺得人類好蠢嘅，甚至係唔識得思考嘅時候咁我哋仲需唔需要人類去參與個決策咧？咁當然，如果冇人類參與就唔係民主啦。即係 suppose 我諗，即係我唔知個定義嗰啲，我哋可以再斟酌嘅。咁但係，即係如果所有人都唔知 AI 幫緊我哋去做一啲決定其實好明顯呢樣嘢已經係即將發生或者已經發生緊嘅包括你去見工去揾工咁，可能其實嗰間公司係揾 AI 幫佢篩選緊啲求職信，即係咁樣啫嘛，係咪？咁究竟我哋仲需唔需要人去做一啲決定咧？或者究竟民主仲有冇存在嘅價值咧？咁其實呢個就係成件事嗰個好根本嘅問題咯。咁亦都岔開講多一句先咧，就係我唔知你想傾邊樣咧，咁可以你再追問咧。但係我想岔開講多一句咧，就係其實呢個就係同香港人，我覺得係一個好直接扣連到嘅。譬如我講緊我啲古仔裏邊嗰啲角色咧，基本上都係一啲離散嘅群體，即係無論來自香港、台灣或者係亞洲嘅其他地方。咁正正就係想講，就係亞洲比較多都仲係一啲威權或者唔係咁成熟嘅民主嘅政體。當佢去到歐美國家讀書嘅時候，其實佢係去到一個所謂最先進嘅自由民主嘅國家。咁我哋係咪照單全收咧？即係呢度嘅自由民主係咪就係我哋想要嘅嘢咧？抑或其實喺 AI 嘅衝擊之下咧，其實呢度嘅自由民主可能都好脆弱嘅喎。可能好快會法西斯化嘅喎。或者而家已經係好法西斯嘅喎。咁我哋咁多年來所謂爭取嘅民主，究竟想爭取啲咩咧？咁我哋又會點樣去睇或者點樣去定義我哋心目中嗰種民主咧？咁所以呢個古仔其實有呢個兩面性咯。一方面就係喺 AI 呢個衝擊之下，究竟我哋仲嗰個民主仲站唔站得住腳咧？第二就係我哋作為離散群體，喺一個咁嘅特殊背景之下，我哋又會點睇而家當下現實裏邊實行緊嘅自由民主同埋佢即係面對嗰個嘅危機咧？咁樣。所以我就覺得呢個設定都好緊要，就係一方面佢哋係思考緊即係民主，即係可能可以係好抽象咁樣思考民主係一個點樣嘅設定啦。亦都方面就係因為佢哋係本身佢哋嘅身份係一個移民或者離散群體啦。咁去到一個新嘅地方，一個好似係自由民主開放嘅社會嘅時候，佢哋去點樣適應，去點樣去重新去或者係學習新嘅民主制度咁樣樣，或者係從一個旁觀者，因為譬如我唔知你澳洲有冇得投票啦。譬如我哋喺加拿大咧，係要起碼等5、6年先有得投票噶嘛。喺英國佢哋一落地就可以投票啦。咁所以我哋冇投票權嘅新移民咧，其實係有少少係一個民主嘅旁觀者咯。咁我覺得又係一個幾好嘅，即係一個叫做類似一個他者嘅一個視角咁樣去睇翻呢個自由民主咯。可以
明白明白，咁所以就係、我都想翻去就係 AI 呢一個部分，就係、即係可能之後書入邊都有再提出呢個 AI 制度可以點樣去改善或者點樣樣啦。咁係係就係我都係好想知道你會點樣睇，因為頭先都問到就係、你覺得即係咪就係代表咁樣 AI 嘅？如果用 AI 完全去控制呢個統治，或者去完全去收集所有人嘅想法，然後去 generate 一個大家都接受或者大家都對所有人都好嘅決定嘅時候，咁樣仲係咪民主？即係同埋就係話人嘅嗰個參與，或者會唔會就係可能因為譬如你之前提過，譬如即係 Aaron 咁樣，佢哋可能都好集中講話 politics 係講緊佢哋嘅 action 啊嘛，即係講緊 politics 係好重要嘅，一個 political life 係好重要嘅咁樣，對於一個人嚟講。咁就係所以嗯話，我就會諗一方面可能就係話 Aaron 去講呢樣嘢，就話好似人都仲係需要參與喺民主入邊，係先至有一個有意，即係先有意義嘅。但係另一方面就係、你都提到就係 AI，如果比起人嘅聰明才智高出好多好多倍嘅時候，咁其實人嘅參與係好冇係必要噶嘛，係咯。咁就係我就係想睇嗯嗯下你，即係可能再追問一下，你覺得點樣去調和呢樣嘢咧？即係可能有少少我就會覺得。哇！如果 AI 完全操控晒所有嘢嘅時候，會唔會人其實都係雖然覺得佢好，即係佢嘅決定係好好，好似好合乎理性咁，但係會唔會我哋都係有陣時會想衝擊下佢，或者會覺得好不滿咧咁樣樣？係好嗱，呢個去到戲肉啦，係咪？即係我哋最想討論都係呢個問題啫。啊，咁你頭先有提過 Habermas Machine 嘅，係 Google 幾年前嘅一個同埋一啲劍橋大學嘅學者一個研究嚟嘅。啊，佢係咪一個算式民主咧？我都仲有個問號嘅。但係即係我估大概可以歸納為咧，其實呢一類咁樣嘅即係 Habermas Machine 呢類咧，其實都係建基於一種所謂人本主義嘅一種嘅。即係政治咯。個意思就係佢唔係 AI 去做一啲決定，而係 AI 去過濾或者去所謂去即係商議，去幫助個商議。其實做決定嘅仲係參與嗰啲人，即其實就好似 Habermas 講緊嗰種溝通理性，跟住大家點樣去討論去商議，跟住去做決定。即係 AI 只不過係一個工具去幫人去做決定。咁我諗我即時會諗到咧，其實現實裏邊係唔係完全冇嘅。雖然我仲即我都係零零碎碎去嘗試去揾啦，但係亦都難揾到即係太多文獻啦。一個咧就好有趣嘅，我覺得係全世界最早做呢樣嘢嘅。即係你估下，譬如好我估啊，難估啊，我覺得。即係如果你未聽過嘅話。好最早難估做呢樣真係唔知喎。係好神奇係嘅，係好近我哋嘅，好近我哋。係台灣，係台哦灣，，OK，哦，就係係，大概十幾年，即我哋雨傘運動嗰時，佢哋咪太陽花運動嘅。當時就出咗一啲所謂公民嘅 hacker，佢哋就專推透明政府啊，點樣要令當時係馬英九啦，點樣要令政府更加開放一啲數據，即其實係咁樣開始嘅。咁嗰個好出名嘅一個即係所謂領袖就叫唐鳳啦，唐鳳咁去到蔡英文上任之後，就直情將佢吸納咗入去政府。咁所以而家嘅台灣嘅民進黨政府咧，係做大量呢啲咁樣嘅搜集民意，同埋通過 AI 去分析大數據嘅一啲咁樣嘅，應該係全世界最領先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另外一個地方咧就係我頭先講嘅日本。咁呢個就真係好神奇，我覺得一定要講嘅，同埋你唔好剪嘅咁啊。就係我本小説就係來自一個 NHK 嘅電視劇啊嘛，講緊2022年啊嘛。咁我寫小説就係大概2024到25年咯。咁點知咧2025年嘅7月咧，突然間日本就多咗一個新嘅政黨，叫哦，未來團隊。未來團隊。咁我啱啱好就係交小説嗰個初稿嗰個禮拜，佢就突然間就選咗入去呢個日本參議院喎。而佢嗰個黨魁咧，應該係叫安野貴博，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係一個電腦工程師嚟嘅。而呢個未來團隊佢主要嘅政綱咧，
就係未來必須用 AI 嚟到去過濾民意，避免民意被呢個政客去扭曲。呢個就係即係佢哋突然間其實爆紅啊，因為佢哋全部好後生同埋吸引大量嘅年輕選民。大家亦都知道日本嗰個即係其實個議會係好腐敗或者好多官商勾結嗰啲嘢嘛。佢哋就用 AI 繞過傳統政客，作為佢哋嘅一個，所以我哋頭先講緊呢啲嘢，全部唔係科幻小説啦，已經即我原本都以為係咁，但係其實係越嚟越已經係變成現實裏邊嘅一啲具體嘅政綱或者一啲嘅政黨佢哋嘅主要嘅一啲嘗試推動嘅嘢咯。咁呢個就係我頭先講緊嘅比較接近係人本主義，即係人仲係喺個過程裏邊去參與去商議，而 AI 係從旁協助嘅啫。咁但係我諗緊嗰個問題就係，正如頭先講緊就係 AI 好快會迅速地、極大地超越我哋嘅智慧啊嘛。咁究竟我哋，譬如我哋一齊喺嗰個 Habermas Machine 度傾啲嘢，咁會唔會好戇居咧？即係會唔會其實傾啲好白痴嘅嘢？其實 AI 覺得你班友傻嘅，點解要咁樣傾咧？咁好快就會出現呢個咁樣嘅情況噶啦嘛。咁於是就會跳到去另外一個極端，就係嗰個所謂直科技嘅烏托邦或者係科技嘅敵托邦，就係我哋頭先講緊嘅。基本上我哋唔需要知 AI 點樣幫我哋做決定噶嘛。基本上佢了解晒我哋嘅需要或者我哋嘅一啲嘅，甚至係可能係潛意識裏邊我哋嘅好多嘅，我哋甚至自己唔知嘅一啲嘅需要，咁佢都可以幫我哋做決定噶嘛。即係當然佢首先就會變成極權主義嘅一個好有用嘅工具啦。咁但係亦都唔排除佢可以喺自由民主國家幫我哋解決好多問題嘅喎。佢可以係極好，亦都可以係極壞嘅一個工具嚟嘅喎。正如我頭先開始亦都講，可能好多人都好接受呢種咁樣嘅，即係所謂嘅我好即係 ignorance is bliss 啊嘛，即係愚昧是最快樂的咁樣嘅一個咁樣嘅狀態啊嘛。亦都唔排除好多人會接受嘅喎，到時於是我就會嘗試去即係辯駁啦，就係究竟人嗰個參與仲可以有咩意義咧？或者喺咩程度上可以參與咧？或者喺咩條件之下可以去參與咧？咁呢個就係我成本小説裏邊反反覆覆去嘗試去通過理論嘅探討啦，通過頭先講緊嘅嗰個實例，即係嗰個小魚講嘅一個即係實驗嘅唔同嘅情景究竟咩時間人係其實嗰個人嘅智慧依然係值得去保留或者係即係需要去介入咧等等，咁我就嘗試用唔同嘅例子去説明呢個問題啦。咁某程度上，你會覺得我係 open end 嘅原因就係我其實係中間落墨嘅，即係我唔覺得 AI 可以決定晒所有嘢我亦都唔覺得人本主義嗰一套即係純粹係人自己嘅參與係未來係繼續有效嘅。我會係可能喺兩者之間揾一個平衡點咁樣。好，咁嚟到差唔多尾聲啦，咁我就想問下，即係最後你會有即係對於呢本書嘅讀者有啲乜嘢最終嘅咩 take away 啊，或者一啲總結咁樣樣啦，同埋就係如果係對呢一啲譬如民主嘅未來或者係所謂宣釋民主嘅呢啲 topic 有興趣嘅聽眾或者係讀者咁樣，佢有啲乜嘢可以即係延伸閱讀咁樣樣，或者你會可以係睇啲咩嘢去學習多啲、了解多啲咁樣樣咧？哇！呢個好緊要啊！呢個真係我覺得咧，我成日好少機會答呢個問題嘅，所以即係因為佢亦都唔係我本小説直接去討論嘅問題咯。就係頭先講緊嗰種嘅所謂嘅科技烏托邦啦，即係 technotopia 啦。其實某程度上亦都係我一開始講嘅人類大未來啦。咁呢個當然係我第一本要推薦嘅書啦。Homo Deus 個作者叫 Yuval Noah Harari 啦，佢嘅書我發覺而家喺你無論大書店或者細書店咧，任何一個書店你一定會揾到佢啲書嘅，無論中文書店或者英文書店咁即係當然，我覺得 Homo Deus 呢本就係必讀啦。但係佢亦都有一個都幾大嘅問題嘅，就係佢近年咧
或者我點講咧？99%關於 AI 嘅書咧，都係走向呢個 Technotopia 呢個角度嘅，即係其實係一種科技決定論。個意思就係因為 AI 太勁啦，AI 無所不能，於是人類嘅未來或者社會嘅未來，甚至我哋嘅政治制度嘅未來咧，全部都係會受科技去主宰或者決定嘅。咁個理由就係我哋頭先大概講過啦，即係因為佢太聰明，我哋太蠢咁即係我哋冇得鬥嘅，同佢冇得鬥嘅嗰個強弱太懸殊咁但係我咧係極度反對呢種科技決定論嘅。雖然我都會傾向相信 Technotopia 出現嘅機會好大，即係話我哋確實會變成 AI 未來即係飼養嘅小寵物咁樣啦，即係佢太聰明，我哋變咗佢哋嘅寵物咁樣啦。呢個係好大機會出現嘅但係出現嘅原因咧，正正就唔係科技萬能或者科技決定我哋嘅未來而係人主動放棄我哋嘅未來就包括我頭先講緊啦，即係人覺得呢個係一個愚昧是快樂的，即係呢個係一個原因啦或者係人類咧，其實係傾向崇拜偶像啦。AI 正正係我哋嘅新偶像啦歷史上好多嘅偶像就係一啲宗教嘅偶像啦。AI 將會變成我哋新嘅偶像啦咁我過幾個月我會寫一篇 AI 同宗教信仰有關，即係個關係嘅一篇文章咯咁呢個係第二個原因啦。第三個原因就係當人普遍人係願意去崇拜或者服從權威嘅，咁當然即係大家今日每日企開新聞都會見到㗎啦，係咪？即係崇拜或者去順服於權威亦都係人嘅一種嘅自然嘅傾向嚟嘅，我會覺得羊群嘅心態其實所有呢啲都係人性或者係人作為一個社會嘅動物嘅一啲習性佢先至會導致呢個所謂數碼烏托邦或者即係科技嘅烏托邦出現，即係唔係科技決定我哋，而係我哋嗰種綿羊嗰種嘅習性令到我哋係好快就會去投降你太勁啦，我唔會覺得我會有另外嘅出路我唔會去諗另外嘅可能性於是我哋就會俾呢啲強國啦一啲即係其實來去唔係好多個國家擁有呢種能力啦，強國下邊嘅嗰啲叫 Big Tech 啦，一啲科技嘅巨頭啦，於是佢哋就係一啲少數嘅精英啦，佢哋掌握咗最超然嘅技術啦就唔係 AI 取代我哋嘛，而係擁有呢啲超卓技術嘅人，就用 AI 作為一個幌子去全面操控我哋嘛兩樣嘢好似好接近，但係完全係相反嘅嘢嚟嘅究竟係 AI 嘅問題啊，抑或係一啲所謂濫用佢哋嗰個權力嘅一啲精英通過佢哋，我會叫 elite capture 咯，elite capture即係一個精英嘅奪權或者係精英去濫用佢哋嘅權力呢個先至係個問題嘅核心咧即係我頭先講咧，就係而家你出去揾所有嘅書，市面上見到 AI 嘅書咧，都好少講呢個問題嘅咁你可以話 Homo Deus 係有講呢個問題，但係Harari 佢係似乎係越嚟越少講呢樣嘢嘅，即係個精英嗰個奪權而係更加多講科技本身嘅而你揾所有嘅書咧，基本上都係講緊 AI 點樣勁就唔係講緊 AI 背後有班人好勁，而佢哋係會出賣我哋嘅呢個先至係嗰個重點咯。而亦都係我一路以嚟，即係我出咗第4本關於 AI 嘅書啦都係好想去講呢樣嘢，咁但係即係冇辦法，因為真係太少人講呢樣嘢即係大家都會覺得 AI 好勁啊，於是我就要去即係臣服我要去膜拜佢，即係其實全世界而家喺呢一刻，起碼嚟到呢一刻咧，都係好病態地去誤解咗成件事嘅咁2本書啦，即係除咗 Harari 3本啦一本就好有趣嘅就係前年嗰個
諾貝爾經濟學獎得主埃塞摩魯艾塞麥魯嘅一本新書叫做《Power and Progress》，佢就係話科技其實唔會決定人類嘅歷史嘅，而係人類點樣去設計一啲制度。佢係一個制度經濟學嘅，所以攞到諾貝爾獎啦。而係人類設計嘅制度去決定啲科技點樣用嘅，就唔係科技決定自己點樣用嘅。嗰本書叫《Power and Progress》啦。另外一個咧就一個好後生嘅阿根廷嘅女仔叫 Cecilia Wicklund 嗰本書叫《Capitalism, Power and Innovation》，主要就係去拆解嗰個所謂精英奪權嗰樣嘢嘅 elite capture 嗰樣嘢嘅。而佢嘅研究對象就係 Amazon 啦、Uber 啦、一啲嘅即係主要都係用通過大數據去揾錢嘅一啲嗰啲巨企咁樣嘅。最後一本咧就係叫 Dan McQuillan 叫 Resisting AI。Resisting AI。講真就頭先我講呢啲書，我諗都你問下其他人佢推介一啲 AI 嘅書咧，應該都唔會推介我，即係除咗項目的人之外，呢啲都冇人會推介嘅。尤其 Resisting AI 呢本書咧，我諗係極度唔出名或者係即係冇人知嘅，但係我覺得其實可能係最正近年最好嘅一本嚟嘅。因為佢係用緊一個法西斯主義嘅一個咁樣嘅框架去理解而家 AI 嗰個嘅壟斷啦，以至到係即係對權力集中嗰個嘅作用咯。即係點樣去我哋點樣可以通過理解法西斯去理解 AI，同時亦都係通過反法西斯嘅一個咁樣嘅角度去諗我哋嘅出路。咁所以我其實都係寫完本小説先發現呢本書，因為佢都幾新嘅，而基本上亦都可以話同我係有啲殊途同歸嘅。因為我哋頭先都講咗好多20世紀成個嘅即係法西斯主義啦、自由主義啦。咁你可以話呢個亦都係我本書嘅一個初衷、一個出發點啦。即係點樣通過一啲政治理論、政治哲學嚟到去理解我哋而家面對緊呢啲挑戰，包括 AI 嘅挑戰啦。另外第二個我想讀者記得嘅，當然就係算式民主呢樣嘢。其實相對於算式管治，即係嗰種 AI 嘅絕對管治。其實我哋仲起碼到今日為止，我哋仲有呢個想像空間嘅。我哋唔好忘記，我哋有呢種人作為人嗰種嘅主動性啦。我哋其實可以重新去理解 AI 或者去理解個未來嘅。我哋唔使咁快投降嘅，即係唔使咁快話你太勁啦，我要投降嘅。咁呢個係即係我當然係我最想大家會知道嘅嘢啦。而第三樣嘢可能可以講嘅就係嗰個所謂身體政治啦 （body politics）。就係點解人仲係有人嘅作為人嘅價值咧？就係因為我哋有我哋嘅身體，我哋有我哋嘅七情六欲，我哋有人同人之間喺呢個現實物理空間裏邊嘅連結，亦都唔係純粹人同人，而係人同其他生物、其他大自然。我哋係成個地球歷史進化嘅一個結果。我哋係呢個生態系統嘅一部分，而 AI 唔係。咁呢個所以亦都係一個 body politics 嘅一個大課題，亦都係比較少人從呢個角度去研究 AI 嘅。咁呢個所以亦都係希望大家即其實去到尾咧，其實我會用一個好具體嘅例子，就係即係大家除咗睇手機啦，大家除咗去即係每日對住同 ChatGPT 傾偈啦，即係其實你好重要就係你應該揾翻個人同你傾偈啦。你要去翻一個現實生活裏邊去感受下呢個即係呢個世界嘅溫度啦，或者係個大自然啦。要多啲做運動啦，即係唔好成日淨係對住個 mon 啦，等等咧。呢個係最好嘅一個去點樣去回應 AI 呢個世界嘅一個嘅第一步咯。明白晒。咁咧，今日嘅即係有太多內容可以討論，所以我哋今日係咯，即係一次真係我諗，即係太多嘢擺晒塞咗落去咁樣咯。係啊，所以我哋呢一集就要嚟到呢一度啦。咁大家當然，如果聽眾如果對即係當然要去睇下就係周崇銘博士佢寫嘅呢一本《Demotopia》呢本書啦。咁啊，我相信都會對各位聽眾咧就有好多嘅即係啟發啦，或者係一啲嘅思考咁樣樣啦。咁今日再一次多謝崇銘咧就接受我嘅訪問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
拜拜。多謝晒。咁今集嘅內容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對周崇明博士嘅新書《The Motopia》都有興趣嘅話呢，咁我都會將呢一本書嘅連結呢就擺喺呢個嘅資訊欄裏面啦，咁都可以去睇一睇嘅。咁最後呢，其實政治茶記呢嚟到而家啦，今年係2026年嘅6月啦。咁其實呢，我就係喺上年嘅6月呢係開始呢一個嘅 podcast 嘅。咁唔經唔覺咧，咁就已經1週年啦。咁所以咧，都喺呢一度咧，都再一次好衷心咁多謝咁多位嘅 subscriber 啦，咁多位嘅聽眾啦。咁唔知無論你係有定期去收聽我嘅節目啦，無論你係聽晒全集或者係只係聽幾分鐘都好啦，咁都真係好多謝大家去支持啦。咁我都真係呢一年嚟呢，咁都斷斷續續咁樣去做啦。咁因為一路都係兼顧住我嘅研究工作，然後又去做呢個 podcast，咁同埋都係得我一個人做啦。咁所以有陣時呢，就都好雄心勃勃想出多幾集啦，但係有陣時都真係做唔到，因為都時間好多嘢都同時間會忙緊啦。咁所以都真係。有陣時咧都會出呢一個 podcast up 或者 update 咧都比較慢啦，都唔係成日可以去出到新嘅 content 咁樣樣，咁所以都好多謝咁多位嘅 subscriber，咁多位聽眾咧，都繼續去支持呢一個嘅頻道啦。雖然而家呢一個 podcast 咧都真係未算話係非常之成熟啦，又未算係非常之多人聽啦，咁但係我都會覺得係一步一腳印啦，咁啊再一路慢慢去繼續做啦，keep 住去出一啲新嘅集數啦。咁希望就係會將呢個政治哲學去帶多啲俾廣東話嘅聽眾啦，咁樣樣。咁最後咧都仲有一個人要多謝嘅，咁就係我自己啦，因為都真係都多謝自己1年前咧都真係有的起心肝，真係開始做呢個 podcast 啊，咁同埋就一路無論呢個 PhD 嘅課業有幾咁忙碌都好咧，都繼續堅持出呢一個 podcast 去到今時今日啦。咁所以就係咯，都多謝自己有堅持到做呢件事啦，咁樣樣。咁好啦，咁今集嘅政治茶記嘅內容就真係嚟到呢度啦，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拜拜。